佢都見到人嘅。喂，打緊過嚟，跟住。有聲，單腳有聲，見到。啱啱見到呢個甩咗，13嚟㗎，甩咗我見到依家，大概喺2點方向，我唔知你邊有估㗎咋？應該都喺你右手邊。點講好咧？屌！啱啱想擲佢之後，我又瞄唔到佢。啱啱聽到有聲聲啊！佢有帶㗎，佢有帶㗎，但係我時打我見唔到佢嘅陰公。真係交唔不幸啊！屌，見到擲唔到。因為都穿唔過嗰啲負幾子彈。打咗幾槍？打咗幾槍都好難穿。真係悲觀嘅。最死我呢個位咧，佢見到我點都穿到我啊！我呢個位啊，佢點都穿到我㗎，我口見我唔到㗎咋。係咯。佢都見我唔到嘅，啱啱嗰下。如果我死咗㗎啦，但係我家係見佢唔到。白色嘅大樹你見到啊？下面有交叉嘅樹幹。白色。你直望就係㗎啦，喺個啲棚架，啲嗰啲桂竹嘅左邊，嗰個樹嗰度，係嗰頭㗎啦。戴黑超綠衫迷彩，雙臂有色帶。哇！如果我過嚟嘅輪胎嗰邊睇到，應該可能比較勁。唔會啊！你咁細粒，應該唔會。有試下嘅，但係而家衝出去嗰下，佢會開火嘅話，我見到佢咯。你有着數嘛？你咁細粒？嚇？你有着數嘅？你咁細粒？有啊。係啊。可以唱先。
突然間我睇啲輪胎咪暴露晒，佢如果呢位你冇路你啫嘛，你冇路噶。嚇？你會冇路噶，我唔喐嘅話。暴露你。一係咧，你衝出去，佢打你唔切就嗌人報位俾你嘅，即係報位俾佢啲隊友嘅。我哋更新去追蹤佢位置咯。可以。咁而家冇人開槍咧，就俾我哋啦。我真係見佢唔到喎，屌阿星！隊友唔見㗎。唔知又得照計未死晒嘅。推進嗰度前唔建議，可能死晒都唔定。係啊，試過玩呢個場，上次得翻我自己一個踎喺最後。咁你踎還你踎啊？係咯。聽到人喐。可能唔係風吹嚟。唔係踩重聲。嚟緊。隊友嗰邊。確定？係。一開頭就一齊跳起嗰個樓。但最死係山腳嗰個，你死咗未？隊友嚟。係見到隊友。推進啊！